講下啦，我即係個老婆啊，趁我病就攞我命。點解咧？本身咧，我前幾年咧就得咗嗰個尿毒症，啊即係腎虛竭，啊，即係咁佢有獨生嘅，我有獨生嘅，你幾大啊？咁40出頭啦。哦，40出頭，然之後咧，咁佢前2年咧就偷瞞住我，就喺我公司咧就攞咗400-500萬走，佢同其他男人買車買樓。哦，佢養個小男人係咪？啊，2-3個啊，都唔係一個。哦，咁你係開公司嘅？係啊，我做啲做啲生意仔咁啦。哦，咁佢攞咗400-500萬，咁你咪窮到窿咯而家。又唔係話窮到窿嘅，即係諗住即係之前咧，佢老母得咗啲心臟嘅嗰啲先天性病，又醫咗我200-300萬。哦，咁佢老母一走咗之後咧，佢就將我公司啲所有啲錢咧，就攞咗去同其他男人買樓買車。咁佢而家走咗噶啦。咁走咗啦，留低2個細蚊仔俾我。你要驗下2個細蚊仔係咪你喎？驗過噶啦 DNA。哦，你係特登驗過嘅。我發現咗之後，咁我就臨湊2個細蚊仔去驗下 DNA 嘛，費事係嘛？咁係我嘅，咁佢就第一個出嚟話2個細蚊仔我唔要。啊。咁我話我肯定要，不過咧我依家咧身體咧有病，等住換腎嘅。啊。我做呢啲事咧，你真係太傷我，想誅我九族嘅。哦。我話即係我雖然做啲生意仔咧，不過1年咧200-300萬都有嘅。咁問題係咁問題係而家你又養住2個小朋友，你親生嘅，咁你而家又咁樣嘅情況，咁你點算咧？活着便是精彩。都係要活着啦，係啦。我知道活着啊，咁你而家咧係一直使咧係冇咩問題，可以活幾廿年嘅。係啊，我諗住話8-9月份去換腎。哦，搵到啦係咪？尋日醫生打電話俾我啦，叫我做好準備啊。佢話大概7月到9月之間，就要叫我去住院啦。佢話換咗好定係唔換好啊？其實換一定要換嘅，換咗就冇事噶啦。但係你換咗咧，可以活幾多年啊？醫生話。佢話一般即係你只要你自己注意唔飲酒啊，按時作息啊，咁佢話一般都20-30年噶，30幾年都有。佢話嗰啲要睇自己點去生活習慣點樣。哦，即係你諗住60歲命左右係咪啊？冇咁有一般咧就30歲到70歲，80歲左右咯，個計。30歲死都不枉啦，係嘛？哦。咁你而家咧，你想點樣咧？你想幫你聯繫你老婆定點樣？就想發，就即係因為點講咧？我一個男人咧喺出邊咧，其實一個家庭原本嚟都好好嘅，突然之間咩都冇晒，要佢帶住2個細蚊仔，即係個人咧諗翻起嚟咧又好孤獨嘅，即係好無助。唔好話孤獨無助啊！最起碼你而家個經濟係可以嘅，你比好多人好好噶啦。其實啊，哥哥仔，我同你講啊，嗱呢啲嘢咧。你必須係要經過途徑，必須要法律途徑先係攞得追翻啲錢翻嚟嘅。如果你話就咁同佢攞，你係攞唔到嘅。你係想攞翻啲錢定點樣？其實，佢想攞翻啲錢，揾唔到噶啦。唔係，你聽佢講講。我哋咧未登記嘅。哦，咁未登記咪可以追溯。咁啊，如果未，喂，其實啊，哥哥仔，如果唔登記仲好啊，啲錢追翻嚟嘅。追唔到啦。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問咗律師啦，因為我哋咧唔係咩上市公司，我哋不過啲員工都有成100人嘅，主要即係喺公司啲帳咧，大家共同用嘅生活開支啊，嗰啲都係共同噶嘛，所以好多扯唔清嘅。扯唔清啊？咁你而家其實你而家係有錢嘅，你可以換嘅，亦都可以可以維持而家嘅生活嘅，係咪啊？活着便是精彩。你咁大筆數款係嘛？你肯定有幾百萬咁多，有咩理由冇數冇目呢？嗰個律師係乜嘢律師嚟㗎？不過咧，我哋一般都係用私人收款嘅形式嘅，明白嘛？咁你而家我同你講啊，嗱哥哥，如果反而你話如果2公婆結婚嘅呢，佢用多少錢呢？法院係追唔到嘅。佢話佢用咗，但係即係唔好超出個數據，即係唔好話即係斷100萬轉俾人都唔計數嗰啲就唔得嘅。
我清清楚楚嗰啲嘢，即係按照你話你未結婚，按照正常程序呢，就即係多唔多要追翻啲翻嚟嘅嘛？有咩理由佢話俾你追唔到呢？你肯定有巧妙嘢講，肯定或者會有咩痛腳俾佢揸到。冇，我同你講唔怕啦。嗱，我哋唔講呢個乜稅問題啦。阿曾耀輝唔好講呢個乜稅問題，我而家問你啦。咁我冇講嗰樣啊，我邊有講嗰啲？我聽咗，我啲人打。我講嘅係你哋講噶嘛。即係佢肯定有啲把柄捉住你。冇。嗱咁啊，哥哥，唔係，我插句，呢個好難追嘅，呢個事實真係好難追嘅，因為咧，佢唔係啲筆性轉出去，仲有就你行司帳同行公帳係兩回事。咁佢用咗啦，你點樣計得清呢啲係咩費用咧？再講啦，你追你點追咧？嗱，我哋唔好懷疑呢個啊，你唔好懷疑呢個啊，我哋直接講呢個問題啊。你話你追唔到啊，呢個真係好難追嘅。你話你7、8月份咧，你要換呢個筍仔。咁你而家咧，你而家你係有錢嘅，你係可以養住呢2個小朋友嘅，你亦都有呢個經濟能力。咁其實你係壓抑啲乜嘢咧？你係孤單，你驚住冇人陪係咪？你自己難受。唉，差唔多啦又。咁你爹哋媽咪咧？周身病啊又係。咁周身病嘅話，你有冇諗過咧？點解你哋成家人都會咁樣嘅？我媽咧就老人痴呆，中風嘅，中風2、3次噶啦。咁我老豆咧又心臟舊年又啱好搭橋，所以自己。你幾時得嘅個尿毒症？22年咧。22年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同你講，你醫呢個同時咧，你要 check 咧你哋自己間屋啊，同埋咧你哋屋企嘅祖母墳墓。呢個係我自己多口講句嘅，你真係去 check 啊，哥哥。有時家庭之擔講就咁噶啦，小婉你知唔知啊？有啲人真係好。即係好咩㗎？即係唔知，即係你講得有啲道理，即係其實真係呢啲嘢真係叫做家門不幸嘅，唔係呃你。咁如果你話如果你話阿小媛啊，我信嘅你咪去咯，唔信嘅咁咪隨緣咯。我只係多口睇題嘅啫。如果你話1個、2個、3個嘅咧，要麼咧就陽宅，要麼咧就陰謀宅。嗱，哥哥，首先我唔知道點解你同你而家呢個唔好叫太太啊，女朋友點解冇領證？咁你又有2個細路仔，嗱，企喺我哋嘅，你今日上到嚟，我哋作為旁觀者，我只能俾個建議你。首先你自己身體唔舒服，你個心態要放開啲，唔好再去佢話啊，我屋企又咁又咁又咁。當然小媛姐姐嗰個建議咧，即係雖然我係無神論啊，但係咧求個心安嘅啫，可以啊，求個心安。但係而家最關鍵係你係一家嘅頂梁柱，你仲要照顧2個小朋友，所以你自己嘅心態要放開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都係活，即係我哋而家咧，我哋而家係活喺一個多維度空間噶嘛。量子化嗰啲乜嗰啲，你可以睇睇嘅。其實你好啊，阿 Vivian。我想同個哥哥講咧，哥哥你啲錢咧，你無謂去嘥時間、嘥力氣啦。第一，你哋曾經係夫妻，你哋啲金錢糾結咧係好難去追嘅。就算係你私人追款係最難追嘅，只要對方冇錢，你都追唔到噶啦。第一點，第二點，我對你嗰個公司嗰度，佢可以用呢啲錢咧，我係持懷疑嘅態度。你一定係身有事，其實咧，如果係佢真係用公司錢咧，佢一定入去踩衣車噶啦。咁肯定係你身有事，你唔敢去。而家唔係啦，姐姐，我本身得咗病咧，一開始啲公司就我搞嘅，咁咧佢又一樣跟開，我哋做咩咧？我做啲校車嗰啲嘅，咁後嚟咧，我問你，公司持牌人係邊個？持牌人係佢。咁咪咯，就算係佢，就算佢係董事長，佢都唔可以隨便挪用1分錢。係，我都話咗都要人去睇，我同你講。佢冇走公帳，咁其實我哋都唔係話追求追啲錢嘅，呢個哥哥唔係追啲錢，佢只係話俾我哋知佢孤獨啫，係咪啊，哥哥？咁你咪重新出發咯，咩事都過眼雲煙啦，唔好諗啦，你咁樣成日諗佢嘥晒時間，你係一個有本事嘅男人，你以前揾得咁多錢，而家一樣揾到咁多錢。佢嘅重點係乜嘢咧？佢嘅重點係佢而家孤獨。佢而家彷徨，佢而家無助。你又多啲請嚟傾下偈，孤獨咧你就去揾多啲嘢做，揾多啲錢，冇其他嘢好講噶啦。唔係，因為我同你講，每個人嘅承受壓力都唔一樣嘅，就好似呢個哥哥佢係凡人，佢而家咧就希望佢努力活着。咁佢而家彷徨係因為佢要換神，佢唔知道未來係點樣，將會面臨嘅係點樣，係咪活着便是精彩？係啦。你順其自然啦。如果你再喺度咁樣諗呢啲嘢咧，對你嘅身體都冇。其實你喺邊度㗎？活着便是精彩。喺黃埔呢邊。黃埔啊？廣州嘅。廣州黃埔。我都係黃埔喎。嗱，我咁樣啦，其實黃埔嗰邊好多拆遷㗎依家。如果你好多你好彷徨嘅時候咧，你需要有陪伴嘅時候咧，或者你想有一個人突然之間出現喺你身邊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回關我。咁當你真係好彷徨、好驚嘅時候咧，平時精彩，我同你講，小婉姐姐咧有一樣嘢好叻嘅，我知道嘅，就係冥想打坐冥想，呢個對你放空好有好處，真係嘅。呢個就唔好講啦，阿哥哥，我真係可以揾你嘅。
你揾個師傅擺下啲風水啦，風水呢個風鳩柒我，風鳩柒我啊 Vivian。我落去啦，封就封我啦，講完啦。嗱 ，thank you。唔嘥時間。嗱，唔係，佢講呢個話題唔得啫 ，Vivian 嚟講呢個話題唔得啫。阿哥哥，你聽唔聽到啊？我哋唔好嘈嚟嘈去啦。你係希望有個人嚟溫暖你內心世界嘅。如果你有一個心願啊，或點樣嘅，唔好涉及到好多錢嘅，我都可以滿足你嘅。放開啲啦，哥哥，放開啲。啊，其實啦，哥哥唔使諗咁多嘢噶，你叫佢翻嚟冇可能噶，呢啲女人煩走得。佢都唔係諗住人哋翻嚟。輝哥都冇聽到人哋都冇嗌佢翻嚟，人只不過真係狂妄，係啦。着變是精彩，不過咁樣因為要做呢個手術係唔細嘅，做咗之後會內心上嗰時佢翻嚟，會唔會排斥都仲有一個問題嘅。我話要佢翻嚟做乜嘢？咁你需唔需要揾人嚟陪住咧？哥哥仔，我問你，即係係咪想佢翻嚟陪你啊？唔係啊，佢想我咋？唔想，因為啲人太賤格啦。哥哥冇錯啦，咁你既然間你都講得呢句說話啦，反正嗰啲嘢係咪睇開啲放開心情，你自己又唔係話冇個幾蚊雞，又唔係缺個2蚊，係咪咁講啊？你咪放鬆啲，你都既然間你頭先講得呢句說話，呢啲咁嘅女人係咪俾你都冇用啦？係咪咁講啊？咁你咪自己係嘛？搏好整好個身體，繼續精彩係咪？繼續去搏殺，繼續去揾錢。嗱，哥哥，如果你好彷徨嘅話咧，我真係可以噶，我唔係見錢眼開啊。咁我行到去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小燕，一多都唔彷徨，按照佢講就冇彷徨，有彷徨就係冇銀紙喺個袋就彷輝啦。唔係噶，我同你講，我同你講你要諗下佢要嗰幾個去做咩嘅時候，你聽我講，我哋活着嘅時候，即係我哋而家唔係話我哋有錢就大晒嘅。面對生命咧，我哋個個都冇辦法去敵過自然界嘅呢啲東西。你都攞得出經濟出嚟，係咪冇影響嘅？咁你咪放開心情，你揾整翻好個身體之後，咪繼續。唔係我放噶，我有個恐懼感喺度噶，你明唔明啊？唉，大家各位，即係點講咧？一下子以前一個完完整整嘅家庭之間缺少咗好多嘢咁，重新嚟過啦。呢個咧係置諸死地而後生啊！阿靚仔，我同你講啊，因為你遇啱一個咁嘅女人，係咪咁講啊？因為呢啲嘢，生如輝，你聽我講，兩隻蝴蝶話一聽到人哋咁有錢咧，就想幫人哋，咁唔係噶，真係唔係噶。我自己都好鳩有錢嘅，大佬。你咪睇我咁樣啊！你睇個袋都係嘛？睇個袋你知啦嘛？咁樣成億噶嘛？我真係好鳩有錢噶啦！你自己睇睇啦！我死啦！我其實啦，哥哥，其實你放鬆啲就得噶啦，冇嘢嘅。其實因為最難解決嘅嘢你都有喺度。借隻錶俾我，係咪咁講啊？借隻錶俾我。好多嘢咧。男錶同女錶唔一樣噶喎，小賢，你問邊個借隻錶俾你先？我冇講，我講同死。我咁嘅咩？冇問題噶，放開心情係咯，我想俾你睇睇我隻錶。阿哥哥啊，我絕對冇諗住貪你啲錢啲嗰啲嘢噶，我真係冇諗住嘅，因為我自己咧都好有錢嘅。話你俾隻男裝錶你，你唔啱戴噶啦。浪琴嚟嘅。就咪咯，俾隻男裝錶你戴啦，你咪揾隻男裝錶嚟戴咩？我借俾佢嘅啫嘛。你借俾佢，人哋借俾你啩？嗱，你聽唔聽到啊，哥哥仔？嗱，我放你落去嘅生魚輝，因為我準備賣貨啦，同埋開開心心。買啦。哥哥，真係嘅，我祝你健康。如果你喺黃埔嗰度有需要到嘅小圓嘅，只要資金唔係好大嘅，我都可以幫鳩柒你嘅。你唔好超過100蚊喎。你如果你再詆毀我嘅話咧，我行三角咧，我話俾你知生魚輝，你啲生魚堂你都唔使知做吓。我冇詆毀人嘅喎，我話叫佢唔好超過100蚊嘅喎。放你落去，講到我咁孤寒咁樣。拜拜。嗱，聽唔聽到啊，哥哥？聽到。你只要有需要嘅，我其實我有隻卡地亞嘅，我到時候咧，我如果你需要到我咧，我可能考慮當埋隻卡地亞，我同你講。唔使，唔該晒。真係嘅，我係真係有咁嘅實力噶啦，你睇。唔該晒你吓，多謝。希望你開心啲啦，活得精彩，我放你落去啊。